嗱，咁我哋首先咧第一樣嘢就係穿咗呢一個 major swing high，跟住啦上面咧再形成一個新嘅 major swing high 呢度。咁佢中間你見到佢係冇 retest 過，唔似係 retest 過佢好似冇 retest 過下邊嘅，即係冇 retest 過呢個 major swing high 嘅，直接就上啦。咁所以咧，佢即係去到嗱，我哋去到呢一刻，去到呢一度啦，我哋去到呢個 moment，即係大概係9:45到啦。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個市其實做咗啲乜嘢咧？就係開市咧冇乜方向，係嘛？做咗個頂底出咗嚟啦。嗱，跟住咧呢一個咧，穿呢一波呢個 major swing high 上面呢一個咧，先係嗰個浪第一個開始，第一波一浪高一浪嘅第一波，即係呢度如果我哋數1、2、3、01、23嘅話咧，呢度係0，呢度係1，係嘛？因為一開始呢個前頂唔關事噶嘛，呢個 range 嘅前頂嚟噶嘛，係嘛？下面行緊個 range 啊嘛，所以我唔會當佢係一個major swing high 喺度。嗱，咁所以咧變咗咧，佢下一次再穿個頂嘅時候咧，喺上邊我哋個 major swing high 喺上面呢度，唔應該寫2，呢度應該寫呢度下一個 major swing high。咁所以咧個 major swing high 喺呢度嘅時候咧，咁變咗個浪咧幾時？即係我哋要做 trend trading 嘅 strategy，我哋梗係要行緊 trend 先做㗎嘛。咁所以真真正正咧，我會睇嗰兩個高低位咧，就係上面呢個同埋呢一個，係啦。咁因為呢一個咧先至係個浪嘅開始。咁所以咧去到呢一度咧再穿嘅時候咧，就係我哋第二個、第三個啦，就開始叫做作為 trend trading 嘅條件開始咗啦。係嘛？咁所以我哋就會留意翻呢一個嘅，即係呢個前頂呢一個嘅，作為我哋嗰個嘅 value zone 啦。係嘛？我想睇下個價格去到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有咩反應？因為呢個係我哋會想係喺呢一個 level 咧揾機會去做一個 long 上去做一個 trend trading。嗱，咁啊好啦，咁之後既然係咁啦，我哋見到首先一個價格咧就 retest 咗一次。retest 翻我哋呢個 level，咁我哋可以攞最簡單我哋成日做嘅 double retest，重新當個浪開始行緊 trend 嘅時候咧，我哋就純粹係攞個 double retest，即係落翻嚟，話呢度第一個 retest 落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攞個618喺度入市啦。咁咧個 TP 咧就係1272或者618，咁啊自行判決啦。咁所以咧嗱，第二啦，你會見到咧嗰啲 MA 線咧，呢一個咧係即係呢一個 trade 係叫做幾好嘅一個作為一個標準嘅我哋想做一個 trend trading 嘅嘢，因為佢乜嘢都有。佢一開始咧，呢個 range 有啦，係嘛？話俾你聽幾時開始係做緊個 trend 嘅呢一節有啦，係嘛？跟住就再俾埋個機會 double retest 你啦，係嘛？跟住咧啲 MA 線咧又要好靚仔，啱啱咬住晒呢一個嘅。Dynamic support resistance 呢度係嘛，咬住晒嘅，係嘛？所以呢個係一個好 standard，一個我哋如果見到呢一樣嘢咧，就想入嘅，即係一個 set up 嚟嘅，即係呢個係標準 set up。師傅又用翻喺呢一個圖嘅嗰個，即係嗰個方法嚟喺呢度演繹喎，要話喺呢度演繹啊。即係呢個圖啊嘛，即係呢個圖。係啦。頭先呢個圖。即係用翻頭先呢一個，呢個係 model 嚟㗎嘛？呢個。係啦。係啦，咁你係啦，跟住喺嗰個圖啊。試下先我哋。嗱，首先咧嗰個嘅高低位咧又係呢度啦，高低位呢度啦。咁咧行緊 range 啊嘛，呢度又係啦。range 嘅話咧，我哋就需要咧上邊呢一度咧嗱，頭先我咪話嘅 range trend， 我哋就 trend trading 就 double retest 啦，係咪啊？係。如果佢行緊一個 trend 嘅話，係咪啊？啱嘛？可唔可以擺埋頭先嗰幅圖喺隔離㗎？係你理解咗呢個先。行緊 range 嘅時候，我哋係咪做個 double retest？係啊。咁但係呢度唔係 trend 啊嘛，唔係 trend 咧，我哋就需要多一個叫做 retest 嘅時候，我哋喺上面呢度先至重新開始有個 double retest。咁頭先嗰個算唔算啊？
頭先嗰個算唔頭算係先嗰個咪 trend 咧？重新出發咗咯。頭先我咪話嘅，呢度係行緊 range 啊嘛。咁呢一度咪 retest 咯，跟住再 double retest 咯，咪有3個頂咯，3個頂之後落翻嚟先做啊嘛。咁呢度咧，呢度如果要第三個，呢個第一個頂嘛，呢個第二個頂嘛，咪爭一個頂，第三個落翻嚟先做。咁但係呢度佢已經係破壞咗啦，佢呢度已經係做咗個膨脹嘅形態啦。係啊。所以基本上呢一度咧就已經係叫做個圖已經唔靚仔，即係唔係一個你平時想做揾一個 trend trading 嘅機會嘅一個圖嚟嘅。咁就唔需要再，基本上就唔理佢啦，哇。OK 得。因為你見到啲 MA 線都係攬埋一截啊，呢啲啊，咁叫做喺個呢個 time frame 冇乜機會。OK。好容易分啫係嘛？總之 trend 你就冇問題啦。咁 range 嘅話，你就要等個 trend 真係起動啦，你先至好開始計。呢個多數都係會係錯呢樣嘢。就肯呢呢係下邊呢一節啦，我就多數肯定係即係唔會搞佢呢一節㗎啦，即係嚟到呢個位置啊，因為喺我眼中咧一定係做下落去先嘅，係啊，即係個 MA 線喺下邊啊嘛。呢度唔會做住㗎啦，呢度係啊。係，就一定係唔會向上㗎啦，喺呢度。跟住咧。跟住呢度係 retest 咗一次。呢一節咧，如果係嚴格嚟講，我呢個咧就唔係一個回調位嚟嘅，即係唔係一個 major swing high 嚟嘅呢度。因為呢一度咧就得兩個落。即係兩支竹係兩支竹去回調，但係呢一度影響唔大嚇，啲喺度影響唔大，純粹係提出嚟啫。諗下先呢度，你係想係邊個位入啊？我咪就係佢升咗上去上邊，再回調618入咯。係。即係我就諗住係第一次 retest 就做咗個就嗰個 value zone 出嚟嘅。咁跟住你就話，而家你話嗰個有兩支竹嗰個就未必計啦，係嘛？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即係道理上呢一個就係第一嗰個，你呢個先係第一個，唔係即第一個 retest 係啊，第一個 retest。我諗緊需唔需要多一個啦？因為嗱，照道理呢度似係3個啊嘛。係啊，呢個似3個，似3個啊嘛。即係你可以 challenge 就係話，其實佢係咪仲係 range 緊咧？咁但係係啦，但係咧呢一個回調咧，又唔係真係一個回調浪，呢個尷尬位。頭先個圖咧，我睇下頭先個圖先。我睇下頭先嗰個有冇呢個問題？頭先嗰個冇，頭先嗰個係回調係好清楚。你會唔會第一嗰個唔算係回調咧？因為嗰個係 inside bar 嚟嘅。唔係，我意思係因為多數我哋講緊個 retest 係成個浪嘅 retest 咁，但係呢個佢又唔係真係，即係我哋又唔係真係，唔好明顯，唔係一個浪咯，就係啦，所以我覺得做咗都無可厚非嘅，因為確實佢又真係似三個即係3個 high 咁，好似真係有。
呢度嗱呢個位啊嘛，穿咗啦嘛呢度。係啊係啊。真係好似有3個 high 喺度咁樣。咁所以你話你當呢一度係我第一次 retest，跟住再整個 double retest 咁。係啊，我就係咁諗咯。係啊，都似嘅，都似嘅。但係第二個嘅話，佢跌破咗之前嗰個底喎。呢個係啊，我哋係計用陰燭，如果用陰燭就跌破咗咯。係啊，計陰燭啊，要跌破計，跌破計。陰燭意思跌就係話佢跌破咗哦個陰燭咯，就係。即係呢度咯，呢度就唔係呢個啊，之前嗰個啊，即係第一個頂同埋第二個頂嗰個，第一個頂嘅嗰個陰燭啊，第二個頂跌落去嗰個。第二個頂跌落嗰支陰燭穿咗，佢話穿咗呢支陰燭。啊，喺呢一度喺呢一度陰燭嚟講，其實真係冇關係，因為我哋睇嗰個陰燭，最主要係睇話嗰個浪有冇穿到個底啊嘛。係。但係呢度我哋都唔係一個浪，即係基於我哋嗰個準則係要最少係啊，你話3個啊嘛。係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呢度都根本上都唔係一個浪，所以其實都冇乜所謂。最主要係睇呢度，即係唔係當係3個推咯？呢度係嘛？你第一個 retest 啊嘛。咁但係就唔知道呢一個啦，係唔知道呢一個，因為頭先我睇翻嗰個咧，佢嗰個嘅第二個 retest 個浪咧係真係一個浪嚟嘅，即係真係有個 major swing high 喺呢度嘅。係嘛？咁但係呢個唔係 major swing high，我頭先話個浪，即係理論上係呢度先至係。咁變咗，如果理論上係咁樣係，即係呢度先至係一個 range 喎，係嘛？呢度係一個 range 喎。咁變咗你好似如果係咁樣樣，好似又唔應該喺呢一度做個 trend trading 嘅 strategy。咁可能係咁樣樣咯。但係唔多出現嘅，即係做咗嘅話，咁都我覺得都無可厚非嘅呢個位。係。做咗都無可厚非嘅，因為佢真係似係，真係似嘅都。